今日係我31歲嘅生日。而家嚟咗呢個澳門，亦都為可以挨下坐下咁樣。Hi，想講今日係我31歲嘅生日，由今日開始我就會拍下 vlog 啦。其實最主要咧都係想記錄翻自己生活啦。一年嘅時間會過得好快啦。其實咧你唔記低或者你唔影低嘅時候咧，真係會好快唔記得啦。或者可能發生咗太多事，你會唔記得咗自己做咗啲乜嘢，發生咗啲咩事咁樣。尤其是我啱啱出完歌啦，之後就再睇翻嗰段時間拍嘅記錄過程嘅片，之後就發現其實自己嘅思想啦、諗法啊，或者對好多嘢嘅睇法啊，都會唔同咗好多啦。我都覺得我要學習下點樣 cut vlog 啦，或者去點樣去取素材啦咁樣。大家可以繼續睇住我做嘢啦，拜拜。呢排我有個 friend 做緊自己嘅 brand 啦，launch 新嘅 product， 所以我呢排咧就有幫佢做緊啲 social media launch 嘅嘢咁樣。咁所以今日咧我就約咗一個運動員一齊過嚟幫佢拍一個 reels， 同埋幫佢影啲相咁樣。呢排做嘅嘢雖然都係我平時做緊嘅嘢，但係當你幫人哋做嘅時候咧，其實有啲嘢要做多好多，同埋要做多好多啦咁，所以咧就覺得係有啲難嘅，不過都幾好玩。Hi，呢個係 Sophie， 都係跳繩嘅運動員。係，我哋依家就去揾緊地方影。而家我哋去緊澳門，就係特登放咗自己個生日假，然後就去食自助餐，同埋去 hea 一日。我終於可以食自助餐啦！我等咗想食自助餐好耐。而家嚟咗呢個澳門，呢個係上葡京嘅自助餐。一陣有冇得？如果有空嘅大少少個台，有冇得轉㗎？我哋出嚟睇咩食啊？我哋翻到嚟之後，佢就會攞張大啲嘅台俾我哋。我攞咗啲最想食嘅嘢，就係凍嘅海鮮、凍蝦啦。或者可以見到其實都幾多，不過我唔知其實時間幾時嚟先會好啲啦。係咪可以轉做食播咩吃播主？嗰時我覺得如果做吃播主嘅話咧，我應該會表演啲食物啦喺度。我平時如果食大閘蟹嘅話，就係咁樣剪頭剪尾啦。不過唔知呢個得唔得咧？係啲人係咁樣食㗎，我都唔知喎，是但嘅。或者會咁樣就咁樣懟佢出嚟。我都仲未習慣攞住部 cam 喺度行喺度講嘢啦，之後我就覺得其實呢件事好 tension taking，即係有少少唔習慣，但係我覺得呢個都係我需要行嘅嘢嚟嘅。我哋第二站就係去食餐。呢個係我哋啱啱攞嘅鳳皮啊，然後佢已經包好晒料啦。我食咗啲蠔豉，俾大家睇下。其實睇落都好有料，跟住俾大家睇多次。咁唔係呢好 creamy， 就係有啲海水味勁重嘅生蠔，同埋即係食落係新鮮嘅，即係啱啱開嘅。海水味好重啦，即係佢唔似嗰啲一劈嘢嘅酒，所以你可唔係一劈嘢嘅酒，一劈嘢嘅蠔，
其實佢呢個有一個叫做無限量現點做嘅海鮮啦，係咪？我哋每一樣嘢都點一個啦，咁嚟到之後就俾大家睇下佢係啲咩嚟。我不如都講一次先啦，有龍蝦啦、奄仔蟹，係咪奄仔蟹啊？奄仔蟹隻名我都唔知，蟹咯。之後有蝦啦，然後發片啦，有墨魚啦，有黃鯊魚啦、黃立倉啦，同埋呢叫福殼魚咧，我都唔知。就係頭先喺車上面嗰堆嘅嘢食，我諗嗰度應該有晒所有款嘅。哦，海膽醬嘅蝦，好過啲哦。我呢個就係最底嗰個筍殼魚，佢嘅樣睇落都好好食。好得喎。好似啊，你應該有炸。呢個白片。一打開門咧，其實你就見到間房勁大啦，同埋有勁多位可以挨下坐下咁樣。咁呢個廁所咧，其實都非常之大，你睇下佢個缸幾大。佢又有一個另外嘅格仔係 4K shower 啦，同埋廁所咁樣，係正嘅。我見到呢個接待處之後，就覺得自己好似去咗比賽咁樣。呢間酒店應該係其中一間全運會嘅酒店，所以應該都有好多運動員住喺呢間酒店度。尋晚一入嚟嘅時候咧，見到個接待處咧，就覺得好似自己去咗比賽咁樣。今日我終於出嚟拍片啦！好彩今日天氣都真係幾好，同埋又唔係真係好熱。依家去緊大會堂，咁細佬佢今日生日啦，然後頭先出去食咗啦，之後佢話都要去拍嘢，然後佢拍完勁快拍完之後，佢就行開，即係佢就去咗追自己嘅嘢。然後我依家就去揾翻佢。佢話大會堂上面有間好靚嘅咖啡，介紹下。咁今次其實我第一次拍 vlog 啦，咁所以其實我都即係攞咗啲 footage，咁想試下剪下頭有啲咩效果。咁希望大家有意見都可以嚟落下 comment 俾我啦。